同埋我就問過佢啦，佢就話灣仔以前咧就有2間殯儀館嘅。係咪另一間喺灣仔道啊？嗰度即係我哋附近嗰度灣仔道。哦，係啊。愛群道行翻出嚟就係。係咯，英華嗰度嘛，以前。係啦，差唔多啦。好就係嗰度喎。即係嗰個而家嗰個叫咩？應該係嗰個位置。籃球場上邊。係啦，嗰度附近咧，冇錯。籃球場嗰度係樓梯嘅。係啊。佢個樓梯中間喺度鐵門嘅。咁咧我就即係因為我啲親戚同我講就嗰個鐵門咧你知唔知嗰個係一個閣樓嚟嘅其實？哦。嗰個閣樓即係由佢殯儀館之後，嗰個閣樓嗰個位就未租過出去嘅。咁佢問我知唔知點解？我梗係唔知啦。咁佢就話俾我聽，嗰個閣樓咧就係以前做化妝嘅。哦，私人化妝啊，係啦嘅地方。咁佢話樓下化妝樓下樓梯樓下底嗰度咧就係棺材鋪嚟嘅。咁嗰個球場咧以前就係油站嚟嘅。咁話嗰度夜晚，即係如果你哋愛群道嗰度以前係冇係個山嚟嘅。以前佢哋夜晚翻屋企，即係我哋都係住嗰度附近。佢哋都嗰度都係比較陰森啲。不過到而家都係。OK。所以之前都曾經有人喺討論區講過，話嗰個球場其實係咪就係類似啲殯儀館嘅嘢咁樣？球場上面。球場上面。場嘅上面。後邊球場上面就已經過條馬路嗰度就已經係殯儀館嚟㗎啦。OK，咁就呢個就係你爸爸嘅一個真實嘅個案啦。係啦。就喺戲院裏面發生嘅一件事。係啊，因為我講嘛，早2日我問我媽咪，我睇完你哋啲相啊、啲回應啊嗰啲，我都問過佢。我哋就去睇過戲，睇過唔知2、3次。之後就唔敢去睇。咁結果見到乜嘢咧？真係一個謎喎咁樣嗬。佢嗰一刻都見到，因為我爸爸就都唔止呢一次㗎。咁有一次我哋去。